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懶人多口水，懶人多發話，我係保羅。咁唔知大家同屋企人最近一次一齊睇電視係幾時呢？又或者依家仲會唔會等齊人先食飯呢？咁或者呢個太狹窄啦，太過特定啊。咁我再擴闊少少啦。咁對上一次同屋企人啊去娛樂去消遣係幾時呢？或者做過啲咩呢？咁咧呢個其實可以分兩個情況，我就分兩個情況啦。咁其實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嘅。咁咧就係你結咗婚未啊？搬咗出去住未啊？定係已經搬咗出去住啦？咁就唔同嘅情況咧，就係即係嗰個方式都會唔同啲嘅。譬如你一齊住咁，當然啦，就一齊食飯啊，一齊睇電視啊，咁個機會啊時間係多啲啊，鬆裕啲啊。咁已經結咗婚啊，或者同男女朋友出咗去搬咗出去住啊，咁就少啲機會一齊食飯啊，一齊睇電視啊咁樣。咁同埋咧，我頭先所講嘅睇電視啊，一齊食飯咧，都係其中一部分啫。咁譬如一齊去旅行啊，一齊去行山啊，一齊去活動啊。咁你記唔記得又係幾時咧？咁先講喺以前咧，即係做未結婚啊嗰時候咧，咁咧我好記得咧，都會習慣咧就等齊人食飯嘅。但係都係細個啦，可能小學、中學嘅時候。但係咧去到可能大個啲高中啊，甚至乎讀大專嘅時候咧，咁一係你係做 part time 啦，一係咧就去躝街啦，一就係約咗朋友就出咗街又遲返啦。咁咧慢慢咧開始咧就唔會等齊人食飯噶啦。尤其是你做嘢嘅時候，做完嘢做緊嘢嘅時候就 OT 啊，或者想放咗工去 shopping 啊，去 relax 啊，行下附近商場，跟住咧久而久之咧，其實就算而家都係㗎，你約朋友出街食飯咧，食住等，甚至乎後尾睇戲咧，遲到咧咪留張飛喺個職員keep 住咯，到時候咪入去睇咯。即係已經等齊人嘅動作已經少，即係難度高咗或者咁講，因為時移世易啊，已經冇咗個守時呢個概念咧，已經唔同咗啦。只要你唔影響到人咧，你遲到你嘅事啦，你自己損失，即係睇少咗幾分鐘或者10幾分鐘電影又好啦，食嘢食唔到最新鮮最熱辣辣嘅時候又好啦，你又自己負責啦。咁準時啊早到嗰啲就享受咗先啦。咁呢個係即係之前㗎。咁好啦，如果仲係同屋企人住，仲會唔會同屋企人一齊睇電視嘅咧？咁呢個又關乎嗰個社會變化啦。其實我諗依家啲人都好少開電視睇，因為個電視節目個種類啦，或者嗰個多元性就少咗好多。可能一齊睇新聞就會啦，或者一齊睇東張啊，或者而家最興嗰啲處境劇啊都會睇嘅。但係之後嗰啲咧，大家可能食完飯掟埋房自己睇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、煲劇啊、睇 YouTube 啊、睇漫畫啊、打機。咁我相信我去到未結婚之前同屋企人住，嗰陣時都好似仲有啲劇都追得過嘅。依家就冇乜劇睇㗎啦，同埋我本身對煲劇都唔係特別興趣，所以食完飯都已經自己各自為政啊。就算依家嘅父母啊，譬如即係四大長老，即係我嗰啲四大長老咧，即係都係自己撳電話㗎啦，刷呢啲嗰啲短視頻啊，啲短片啊，咩抖音啊、TikTok 啊，或者電話打麻雀啊，即係
睇 YouTube 啊，其實佢哋都已經會自己自娛噶啦。咁即係少咗。咁好啦，咁阿保羅唔係淨係食飯同睇電視㗎，咁我同屋企人一齊睇戲啊，或者同屋企人去旅行都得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啊，即係咁。我想講啲咩咧？即係有冇共同興趣啊？即係你同屋企人有冇共同嗜好咧？咁講翻上一代喎，上一代咧做嘢或者上一代福利冇咁多，返6天嘅工作啊，星期日咧就可能休息啊，或者好啲嘅話就帶大家出去行下，去個短旅行咁樣，即係郊遊啊！我嘅意思。咁因為上一代冇乜娛樂，咁所以即係我真係未同過我阿爸阿媽去睇電影，佢哋都冇興趣，或者佢哋唔興嗰套，唔會唱 K。唯有係咩咧？即係演唱會又唔會啦，大家中意嗰個時代個明星歌星都唔同啦嚇，佢中意嗰啲都差唔多七老八十啊，或者死鬼晒啊。咁係咩咧？咁去旅行咯，唯有或者食嘢咯。即係依家我搬咗出去，更加多就係飲茶啊、食飯啊。但係呢啲就唔係咁長久啊，即係個話題性唔會 extend 好耐啊。即係當然啦，食個好豪華嘅一餐，可能咧都會回味，間唔中回味嘅。但係嗰個持續性唔及一齊睇煲劇嗰個內容啊，或者去旅行嗰個回憶嗰個深刻度唔夠高啊。咁所以依家會我同屋企人或者同啲譬如我外父外母啊，或者啲姨仔啊，或者嗰啲石大長老嗰啲，就係去旅行為主啊。不過外父都唔會同我哋去旅行，外父又唔去旅行嘅。咁所以如果能夠同屋企人咧就一個共同嗜好咧，其實都幾唔錯。咁點解引發到今日嗰個題目咧？其實就因為咧，我近排咧就同啲細路仔就睇電視。其實我好少睇電視，新聞都好少睇，因為而家你用電話上網或者 iPad 上網睇新聞㗎嘛。同埋細路仔即係我 expect 佢哋冇乜興趣。其實佢都有時睇啲新聞，佢都會問下，都唔會話完全冇興趣。但係我細個完全冇興趣睇新聞。咁 anyway，咁依家就同佢煲翻啲舊嘅劇，就係咧4大名著《西遊記》係張衛健版，即係第一套啦。咁一路睇，其實就幾開心。我開心就係我以前睇嗰個回憶啦。咁佢哋開心就係即係未去睇過長篇嘅《西遊記》。即係如果你話睇書讀書或者上網聽啲小故事，《西遊記》啲故事都簡單嘅。但係如果一集一集咁睇啊，個細節啊或者來龍去脈咧，咁透過睇個電視劇咧，其實都幾有趣，同埋咧有個共同話題嘅。咁每日都好其實期待去睇西遊記，即係好似我模仿咧電視每日播一集咁樣咧，每日去睇咁好期待。咁睇完之後咧，佢又會問翻個內容啊，或者之後個發展啊，點解會咁樣啊？點解咁樣？其實都幾有趣。而且除咗睇呢個電視劇啦，咁我都有同個仔打機嘅，打街霸，仲係街霸2，都幾開心嘅。即係因為我中意玩格鬥遊戲，咁同佢一齊打機啊、鑽研啊、點樣挫啊，邊個招式可以破到邊個招式啊？其實一個共同嗜好、共同話題，其實你嗰個相處，即係人與人相處，唔好話家人啦、朋友啦，有一個共同話題啊、共同嗜好啊、共同興趣啊，咁你個生活就冇咁枯燥乏味啦。
咁啊，今集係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同屋企人啊嘅消遣娛樂係啲乜嘢呢？咁你對上一次同屋企人嘅消遣娛樂係幾時呢？咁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下次見，拜。